Hello，大家好啊！今日嚟睇睇葉旺村2至3人，咁啊簡單做一做個廚房、廁所同埋泥水鋪地啦。咁啊，你見到依家呢個地下就係600乘600嘅方磚嚟嘅，係啦。咁啊木紋磚，然之後呢睇睇廚房，廚房就原本呢個盤做就冇拆到嘅，咁啊呢個係房署本身有嘅，會俾你嘅。咁唔拆嘅話呢，會經濟啲。咁啊，加翻個櫃門啦，4個櫃門啦，係啦。咁啊，呢個位置呢，就係俾你擺呢個座台式嘅煮食爐嘅。咁啊，呢度有埋煤氣㗎啦。咁啊，一接駁就可以用得嘅。咁呢個位呢，就係洗衣機啦。洗衣機呢度呢，就我哋做咗個工作台，係啦，工作台。咁呢，可以擺下飯煲啊、水壺啊，全部都冇問題嘅。然之後呢，就改埋水喉㗎啦。上面呢，就做翻組正面嘅吊櫃，正面吊櫃係啦。咁啊，抽油煙機啦，呢個位置啦。咁啊，熱水爐喺呢個位，同埋背面一組吊櫃。咁啊，呢個廚房呢，就非常之好使啊！買個爐返嚟擺上去，再加埋呢個熱水爐。裝埋個抽油煙機就用得㗎啦。咁啊，睇翻我哋洗手間啦。咁洗手間呢就拆咗門嘅，做咗呢個 PD 門、趟接門。咁啊，可以見到呢，呢個係轉咗位嘅做法，保留原有個塊鏡冇拆到啦。咁然後呢邊呢就做翻3個大鏡箱嘅，1、2、3個大鏡箱。咁呢一個嘅洗面盤櫃呢，就係大圓角嘅，係啦。咁啊會靚仔啲啦，同埋佢個護位呢係唔會撞人啦，係啦。咁啊屬於台下盤啦，係啦。咁下面呢亦都係可以擠嘢嘅。門口背後面呢度都有一個櫃嘅，咁啊都有層板㗎啦。咁呢一個做法呢就會比較特別啲嚇，因為呢轉咗位。咁啊，如果係攞到呢啲2至3人單位嘅或者係收咗鎖匙、未收鎖匙都好可以問一問我哋關於呢啲咁樣嘅設計或者報價嘅。咁我哋都有示範單位可以俾你睇啦，咁啊歡迎嚟預約啦，同埋了解下一個詳情。